威生 V 寬姚森。只要答啱就會攞到㗎啦，恭喜晒！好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準備咗有啲特別嘅 poster 送俾喺台上面嘅參與遊戲，我哋嘅幾位 fans 都請大家藉住呢一個機會咧，我哋可以攞埋禮物，攞完禮物之後，我哋要影張相先。好，喺呢度我哋請台上面幾位望前中間，我哋攝影師嘅鏡頭先有揮手咁同各位知啊，舉高手機嘅部分。好，喺呢度先多謝台上面嘅幾位 fans， 多謝你嘅參與，祝各位開心嘅一天。好，今日係一個超級開心嘅日子啦，因為我哋嚟到喺星城場呢一度同 Peter 一齊慶祝出道2週年。咁啊，每一個慶祝活動咧都會有一啲嘅慶祝儀式嘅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哋睇嗰邊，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啊？見啦，一路望住嗰度，有嘛？見啦。唯一冇講你望下我呢邊。我點解會相信你真係望佢嗰邊嘅？咁由於剛才呢個部分 briefing 我哋冇講嘅，咁所以簡單啲講，我哋而家影張相先好嘛？大家望前面中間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大會咧同埋各位 fans 特別準備咗呢個2週年嘅蛋糕送俾你哋，亦都希望你哋正所謂好事成雙。頭先講到啦，就會正式就有新方同大嘅面，咁希望大家會再有更多新嘅、更多更好嘅作品可以帶俾大家。各位 Benjamins 我係一個好着重儀式感嘅人嚟㗎，所以喺一個2週年嘅慶祝活動裏面啦，冇人淨得張相冇聲㗎嘛，所以我想麻煩大家喺我數3聲之後，不如大家出盡力一齊嗌一句 Viva 2週年快樂，送俾台上4位女孩子好嗎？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大家準備啦喎 ，Viva 2週年快樂嘅呢一句跟你哋預備1、2、3。可以嘅話咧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儀式感好強嘅我咧，第3樣嘢嚟啦，就係有蛋糕喺度啦，我哋都想聽下啲願望㗎。頭先你哋咪話咧，流星出現嘅時候，或者就會係一個關於 Viva 嘅願望。今日喺現場都想請你哋去一個願嘅。你哋自己選擇，你哋想到願望，你自己去咗講出嚟有得。咁就係話晒我呢個嘅 show 嚟嘅話，咁你個個都唔講嘅，我好難做嘅。好啦，冇意思嘅，你哋自己準備。係啦，係咪估我到咧？係啦，好嚟啦，我哋你哋自己選擇，係啦，你哋可以自己俾一個願望，或者同大家分享一個你哋嘅願望。你哋頭先台上面發生嘅情況咧，就有人諗住細聲講嘢啦，佢攞住個咪，咁所以咧就有人提醒佢，不如你試下放低個咪先啦，咁樣。咁究竟係邊個咧？我就唔特別講啦，因為有啲嘢指名道姓唔係太好。喺現場純粹見到3千幾部機拍嘅片啫，咁你哋自己認翻啦。好啦，咁叔叔嘅急才都係差唔多㗎啦。你哋諗住個會開到幾點啊？係啊，我 OK 嘅，其實都反正我都未完成嘅。咁我轉頭就諗住喺星期四，因為我同頭年咁嘅大師我喺度大嘅，係啦。咁我諗住食完跟住都再過個5期食埋佢嘅。咁所以我真係有時間嘅，係啦。傾完啦，好啦嚟啦。傾完之後咧，通常都要寫個 minute 嘅嚇，我哋俾少少時間佢，係啦。
哦，佢哋諗住咧4個人舉一個願望啦，跟住就兩個咁再企多個願望嘅。好，大家。我哋分開咗一半去講，因為我哋有兩個最大嘅願望。咁而家就我同佢先講先。好。希望我哋今年，希望我哋今年同你可以攞到組合獎。預祝成功。各位人嘅事啦。希望 Viva 可以早日。好，嗱，你哋教到邊？我哋數1、2、3啦，好啊？好，嚟啦，我哋預備數咯喎。好，大家 ready， 睇齊數 ，ready， 1、2、3。希望 Viva 今年開心。2周年嘅慶祝，2個願望，希望好事成雙，全部心想事成。Thank you so much。好啦，咁啊，其實我諗頭先咧都同即係未來一啲嘅計劃、一啲期望有關啦。咁希望呢啲嘅計劃全部都可以實現啦。如果想差唔多嘅話，我哋就可以將蛋糕keep 喺側邊先。Thank you。我想繼續欣賞多陣啦。轉我哋喺側邊轉個頭，我哋嘅時間可以慢慢準備。好，翻去喺 briefing 你哋聽過嘅嘢啦，就係我哋要去到第3首歌啦。跟住落嚟要帶一首咩歌俾大家？我要帶一首1週年嘅就係不夠浪漫的愛慕。Viva！ 係我哋最後一首歌，突然間 sad 咗嘅。
要幻想佢係啲乜嘢，我哋有啲咩可以期待住，即將就會發生啦。Kedengeran suaranya bang. 去咗嘅我哋去咗拍周年晚中啦，我哋拍咗2日嘢，冇冷氣嘅全，所以係啦，所以希望大家去期待一下呢一個成功啦，同埋聽日我哋有出新歌嘅 video， 所以大家一定要去聽，同埋一定要睇我哋嘅片啦，係一定要去睇呢個成歌。係啊，好，咁所以大家記住留意要睇嗰個2日1夜冇得洗頭嗰個樣。好。